又到我哋咧紫微斗數咧基礎講堂嘅時候啦，今次咧同大家咧再分享就係咩咧？就係一啲星曜嘅一啲平旺廟陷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用一個最簡單嘅例子嚟做就係太陽。太陽廟旺嘅宮位咧就係根據咧佢嘅時空而去定嘅。譬如寅卯辰巳午未咧，呢六個宮位咧相對係比較廟旺啲嘅。申酉戌亥子丑嘅話咧就會係落陷。咁佢究竟廟旺平落陷有咩分別咧？廟旺就係代表呢粒星發揮得最好。咁頭先以太陽為例咯，太陽光照萬物，太陽咧就係燃燒自己，咪照亮他人。咁你睇到佢個特質係乜嘢啊？原來佢就係可以隨着個時空轉變，而佢嘅力量強弱都唔同。你諗下，如果係11點鐘，當時係午時嘅話，熱日當空，係咪啊？咁佢當然係一個廟旺嘅宮位，佢發揮嘅力量係最好嘅。但係如果你喺亥時嘅時候，係咪巳相對就係亥宮，係咪？咁你譬如9到11點嘅夜晚，你就會發現佢原來係一個日月，係咪？即係日中無光嘅日時間，太陽冇光，咁你就算硬有魄力都冇用啦。佢個人就相對會比較懶閒啲啊，比較冇力啲啊，比較攰啲啊。咁樣嘅情況，所以有時我哋都要從佢個平旺廟陷去諗呢樣嘢，究竟佢係力量強弱。有時如果佢係化忌，但係佢廟旺嘅話咧，都冇咁衰嘅。所以但係你見到啲古書啊，或者好似我哋師門咁，師公有時會講就係佢落陷化忌係最衰嘅，就係將佢嘅嘢發揮得唔好。落陷就係頭先我哋講啦，力量發揮得最弱係嘛？我哋話廟旺係最好嘅，平係正常嘅。落陷係發揮得最唔好。如果佢落陷再化忌，我哋之前講過就係阻礙咗你呢樣嘢，即係如果用英文講就係 block 咗你呢樣嘢，係咪阻止咗呢樣嘢唔俾佢嚟？譬如你財運化忌就代表你財運難到，財運唔好嚟。但係如果你仲要係咁啱係落陷，力量已經係最弱，再加埋佢化忌嘅話咧，咁嘅影響性就會好大。所以唔好睇小力量嘅強弱。嗱，不過咁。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比較深入少少嘅問題，因為而家咧有啲 software 咧，即係有啲我哋講嘅 APP 啊，即係或者有啲叫做即係網站又好咩都好啦，佢哋有時個分配力量強弱咧，係唔係得4個層次，就唔係得廟旺同埋平陷嘅，而係可能佢有啲咩德啊，有啲不啊，咁樣喺度影響咗裏邊嘅。咁所以其實有時有啲人已經覺得。譬如佢可能用平旺廟陷4個嚟分幾千人幾萬人，佢覺得未必可能實際，咁可能佢會覺得我再做多一套理論出嚟，我哋嘅理解會再比較幫助到大啲。